wing， 好多謝你又返嚟探我。天氣越嚟越凍，所以成日都想飲熱嘢。除咗朱古力、奶茶、咖啡之外，仲有冇啲其他選擇呢？所以今日想同大家試下呢啲一包包嘅速成湯粉。呢啲湯粉各大超市有賣，而且好平，加熱水就飲得，好似我哋啲杯麵咁。飲佢哋真係有幫助飽肚同埋添暖嘅感覺，所以都好受本地人歡迎。咁究竟呢啲湯包好冇飲嘅呢？有冇啲係特別難飲嘅呢？等我哋嚟試下。我自己就幾中意飲蘑菇湯，所以就買咗瑪莎、Waitrose 同埋 Sainsbury's 3包嚟試下嘅。3包湯粉顏色同埋份量都差唔多，暫時肉眼睇呢係睇唔到邊一包特別多材料嘅。3款之中我最中意瑪莎，但其實佢得5% 嘅蘑菇，亦都含有 E number。湯包11% 係麵包碎，而且含有碳酸鈣、維他命 B1 同埋 B3。Waitrose 呢包一開嘅時候係有一陣好大嘅蘑菇味，我覺得有啲臭，有啲噏嘅味道，但係飲落呢係冇問題嘅，而味道呢亦都有類似瑪莎嘅味道，但係就冇瑪莎個包咁好飲咯。瑪莎嗰個飲完一包係會即刻想開第二包嘅，但係 Waitrose 呢包呢就冇 E number， 而且含有2% 嘅野生蘑菇同埋2% 嘅蘑菇粉。如果同 Sainsbury's 比呢，個顏色仲深一層。卡路里亦都比瑪莎低，所以好似飲得冇咁內疚。之後就到 Sainsbury's 啦。Sainsbury's 嗰個呢，就係3個之中最平嘅，因為一盒裏面有5包，亦都含13% 嘅麵包碎，冇 E number， 但有味精，亦都含有碳酸鈣、鐵質、維他命 B1 同埋 B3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個湯嘅味道就似雞湯加蘑菇，就唔係蘑菇湯咯。雞粉味道非常之重，所以如果想淨係飲蘑菇湯可能會失望。之後我就試咗2款嘅酸辣湯，目測2款嘅粉狀呢，除咗一個比較深色之外呢，其他係冇分別嘅。呢包四川嘅酸辣湯喺 Sainsbury's 買嘅，每一包含有39% 嘅蔬菜，而其中30% 係番茄，冇 E number 但有味精。佢 40p 一包，比起其他湯包嘅價錢相對貴。我初時對佢嘅期望係唔高嘅，因為始終係本地人整嘅酸辣湯，通常都有啲伏嘅。但係呢個係我出乎意料之外嘅，味道唔錯，但係唔係太似酸辣湯，酸酸甜甜咁，一啲都唔辣，但係都幾易入口。之後試埋 Ainsley 出嘅四川酸辣湯，喺 Waitrose 買嘅，以為之前 Bachelor 出個包貴啦，原來呢包仲貴，41.6p 一包。睇返成分，裏面含有 18.5% 嘅蔬菜，其中 12% 係番茄， 3% 係紅蘿蔔， 1.5% 係大蔥，同埋 1% 嘅紅椒。有 E number 但冇味精。我覺得呢個同酸辣湯係冇關係嘅，一啲都唔辣，同埋呢就之前嗰個呢就甜嘅，同埋有少少 kick 嘅都覺得，但係呢個呢係完全冇嘅咯。我覺得佢係只係一杯好酸嘅番茄湯，咁呢就酸味夠，番茄味夠，但係就唔係酸辣湯味咯。之後亦都試咗2款啱啱出嘅泰國湯包，一包係綠咖喱，而另外一包係甜番薯，所以顏色方面應該冇比較噶啦。沖呢包湯包嘅時候真係好大陣嘅綠咖喱味，好香，仲覺得真係好難想象如果變成湯呢會係點，因為通常係汁嚟送飯噶嘛。但係好可惜飲落去係完全唔係嗰回事，好少嘅 green curry 味。呢個只可以講佢係一個味精雞湯啫，同開普通罐頭雞湯嘅味道係冇分別嘅，所以好失望啊！我仲諗住呢個如果唔用湯嘅時候係咪可以愛嚟做飯呢？去送飯整一個咖喱雞嘅 base 呢？係冇㗎，完全唔關嗰樣嘢。咁所以味道係雞湯味道，咁就即係正常啦，但係就唔係 green curry 味。睇到呢包泰式番薯加蘿蔔湯，真係有啲覺得打大佬嘅感覺，睇嚟都知道好大問題。咁呢個真係冇錯嘅，試完之後真係覺得我飲咗啲咩啊媽咁，因為佢其實係同水冇乜分別，我覺得個味道有好少嘅番薯味，但係就冇蘿蔔味，你可以講係番薯溝水，咁所以真係好怪。呢個係勸大家千祈唔好買嚟試嘅，係嘥錢嘅啫，真係。之後我哋有忌廉蘆筍湯，瑪莎出嘅忌廉雜菜湯，
同埋呢度出嘅雞蓉雜菜湯。3包都係忌廉底，因為好難揾到淨係齋雜菜湯，所以就呢3包一齊去比較啦。呢個蘆筍湯其實我成日都翻購嘅，我做學生嘅時候呢，就成日買佢嚟沖嚟飲。我覺得佢嗰個首先就係好濃嘅雞湯味，咁當然係味精雞湯啦，同埋佢裏邊嘅麵包碎真係好脆。再加上佢嘅蘆筍呢，我覺得唔知點解以前覺得有啲似菜心，所以覺得幾好食。睇翻成分，佢得5% 蘆筍，麵包糠得1.5%。其實呢個點計嘅？因為佢真係似好多粒嘅，點會1.5% 嘅呢？冇 E number 但有味精，亦都含有鐵質、鈣質、維他命 B1 同埋 B3。之後有馬莎嘅忌廉菜湯，佢裏邊都有麵包糠嘅，不過呢，嗰啲麵包糠唔知點解好腍好實，同埋有啲益味，我覺得。咁我自己就唔係太中意呢一盒嘅味道，因為真係好假嘅雞味咯。睇翻成分呢，佢裏邊係有洋蔥啦、青豆、蘿蔔，亦都含有鈣質、鐵質、維他命 B1 同埋 B3，有 E number 再加有色素添。所以我諗呢隻都可以 skip 啦。呢個畫面係咪同之前馬莎嗰杯嗰個畫面係差唔多呢？但係呢杯呢係 from 呢度嘅，全場最平係佢啦，55p 4包，為翻 13p 75一包。成分有10% 嘅脆麵包，蔬菜亦都係有洋蔥、青豆同埋紅蘿蔔，同之前馬莎嘅成分係差唔多嘅。咁呢個就再寫明加埋雞粉嘅，真係。亦都有之前馬莎所有嘅維他命都有喎。雖然呢包係寫住雞加雜菜，而馬莎個包呢係純粹雜菜，但係其實兩包嘅味道呢係非常之接近啊。咁而呢包呢係多咗雞粉味啫。再之後再試埋馬莎嘅番茄湯，同埋 Hans 出嘅雜菜湯。番茄湯就係純番茄湯，所以冇料嘅，但係雜菜湯呢就有雜菜嘅。馬莎嘅番茄湯係含33% 嘅番茄粉，亦都含有 E number 同埋味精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幾好飲，個味道唔係太假，似番茄膏溝水。我略嫌唔夠番茄味，我覺得可以再濃啲。最後試埋 Hans 出嘅雜菜湯。裏邊嘅成分有22% 嘅番茄、3% 嘅紅蘿蔔、3% 嘅扁豆同埋1% 嘅青豆。而湯粉裏邊呢，亦都有麵嘅，有 pasta， 冇 E number 但有味精。我自己覺得紅色嘅湯粉呢，通常都係唔係咁好飲嘅，忌廉湯呢係比較穩陣嘅。呢一隻湯嘅番茄味係比較濃啦，不過好假嘅番茄味，而且裏邊嗰啲青豆啊同埋嗰啲麵呢，你點淥佢都係唔腍㗎咯。最後同場加映，呢啲都係可以用熱水淥出嚟嘅。我哋又試下佢好冇味啊！首先有 Aldi 出嘅牛肉飯，咁呢基本上佢可以微波爐或者烚咗佢就得嘅，不過我係最後揀咗微波爐嘅。微波爐呢就9分鐘就食得啦。咁倒佢出嚟呢，就覺得有啲浮嘅已經，因為其實你睇唔到好清楚嘅飯，咁所以我對呢個嘢呢都冇乜期望嘅。咁加水之後去叮咗呢，我就發覺第一次嘅9分鐘係唔熟嘅，係一啲都唔腍嘅。咁所以我就再自己呢再叮多2分鐘嘅。咁當佢真係俾我整到腍咗嘅時候呢，其實呢包嘢係唔差嘅，我覺得如果你喺英國呢試過有啲係鬼佬開俾鬼佬食嘅炒飯呢，其實呢啲係差唔多嗰啲質素嘅咯。咁所以其實一啲都唔差，仲係59p呢，其實係幾抵嘅。咁但係我強調你要整腍佢先好食噶，同埋呢包嘢呢，牛肉味係味精牛肉味啦，當然係，同埋係偏鹹嘅咯。咁但係飯呢係煙韌韌，其實我覺得有啲食緊韓國米啊，或者有少少似嗰啲糯米啊咁樣煙韌韌法，所以幾得意嘅其實比我想象中之好咯。
之後呢個都係柯迪嘅番茄螺螄粉，呢個連叮都唔使叮啊，就咁加熱水就得啦。指示呢就係話加咗熱水之後要等5分鐘，咁就食得啦。乾嘅時候係咁樣嘅，咁其實係都係啲螺螄粉，然後再加一啲味粉啦。5分鐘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大多數呢都係腍嘅，係好少得1-2粒呢，仍然係硬身嘅。咁嗰啲粉呢就未溶晒嘅，咁要攪勻佢咯。咁但係可惜就係攪勻咗之後呢，其實嗰個味係唔夠嘅。嗰個粉呢就出奇地腍而好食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唔係咁樣沖落去啦，嗰個水或者嗰包醬，其實一包整預備好嘅醬就溝落去，然後叮一叮佢，咁我覺得仲美味咯。而家要加熱水呢，除非你加到少水又唔得喎，因為佢嗰啲pasta 唔會腍啊嘛。咁所以一定要夠水去遮晒嗰啲 pasta 先。咁但係之後就稀咗啲味道。咁但係呢個味道係 OK 嘅，不過偏淡。咁所以如果要食嘅話，你可以自己再加啲醬落去。嗰個 pasta 係真係唔錯咯，比我想象中。即係如果你5分鐘可以食到啲咁腍嘅 pasta 呢，即係算係唔錯咯，我覺得。今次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多謝收睇。未訂閱嘅唔該麻煩幫我訂閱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